部嘅，嗱睇住。咁呢一邊咧係貼隻腳嘅，你貼咗之後咧，佢會吸你隻腳板入邊嗰啲濕氣出嚟噶。吸咗之後咧，人咧如果你條脷咧有牙齒印嘅，咁你經常你晚上晚上吸落去，你朝頭早咧已經係黑晒色噶啦。你識貼唔使教，咁你又問我執啊？佢有幾種顏色嘅，阿梁仔你話俾佢知啊。如果你哋貼咗出嚟嘅話咧，如果佢係黑掹掹油立立嘅，就證明你嗰個濕氣同埋你嗰個毒素特別犀利。咁如果佢係越淺色嘅，越係淺綠色嘅，跟住越係唔出色嘅，咁呢啲咧就證明你身上嘅濕氣越少啦。我哋廣東人大部分日都有濕嘅，話俾你知，廣東濕啊，大部分人啊，如果唔係唔會入去濕茶，因為咧我哋而家咧，我哋春天嘅時候啊。黑色係咪中毒啊？唔係噶，黑色係濕氣重，有啲人會好淺色噶。如果你濕氣唔係好重嘅，佢會慢慢變淺嘅嗰啲顏色。如果你長期係濕毒體質嘅話咧，你一個星期貼佢1-2次，咁咧佢會吸晒你啲唔好嘅濕落嚟，知唔知啊？知唔知啊？雪谷感可唔可以沖啊？熱感就可以。佢話乜嘢啊？嗰個如果你撕出嚟嘅又黑又多油嘅話咧，就證明你身上邊嘅嗰個毒素呢啲係特別犀利嘅，咁所以咧你可以連續去貼嘅。咁如果你唔係咁犀利嘅話咧，你可以一個星期貼1次。39.9啊，39.9貼2個月噶啦。你今晚一家幾口都喺度貼，你貼完之後，你聽朝睇下你哋幾仔乸嘅顏色係唔一樣噶。嗱，佢話佢每晚都會貼到黑色嘅。咁你如果你經常貼到黑色嘅，主播我瞓覺好差嘅，你可以貼下噶喎。有錢賺嗎？咁你薄利多銷咪有咯，係咪啊？用薄利多銷啊嘛。咁我呢個直播間幾千人又偷卡，你冇辦法噶，梁仔咪？梁仔啊！好卡，我見到你定咗喺度噶，咩問題啊？咁樣嘅？聽唔聽到？聽到。嗱，細勇仔話個雪菊好好飲啊，貼咗最好穿對襪啊。見到你。唔使着襪啦啩，唔使着襪啦啩，有冇人可以幫我整整啊？唔知係咪落雨問題啊？呢個咁如果你貼咗瞓唔着嘅朋友仔啊，我同你講啊，咁你就早啲貼啊，由朝頭早貼或者晚上貼到瞓嘅時候撕出嚟。6個無粉月經嚟係唔可以成日周圍晒，你睇下你濕氣重唔重啦？有冇人覆我啊，梁仔？而家卡唔卡啊？而家好少少，起碼見到你係喐得嘅。而家喐唔喐得啊？而家見到你係喐得嘅。OK 啊，好順暢啊，而家得唔得啊？有冇見到隻肥嘢養下？見到2隻手養下，唔見肥嘢。6個無粉係點樣食噶？6個無粉咧，佢係咁樣食嘅。你朝頭早咧就朝頭早食完飯之後，攞隻羹仔泡半杯水，攪溶佢60度，飲鳩柒咗佢，慢慢攪，攪完之後飲鳩柒咗佢。晚上瞓覺嘅時候，攞隻杯仔倒1羹仔落去，用60度嘅水倒半杯，慢慢攪，攪完之後飲咗佢。